各位，今日係 Day 4，好晏起身啊，因為琴日實在太攰啦，攰到就嚟虛脫咁滯。而家已經係11點幾啦，之後嘅行程咧都唔係好緊迫，上下英啊，去食下嘢啊，差唔多出發啦，可能食拉麵，陣間再見。瞓個精神啲，係啊，個樣都精神啲啊，係啊，係咪靚啲啊？係啊。第一餐食拉麵，媽咪係咪第一次食日本嘅拉麵？喺日本食拉麵，一個名啫嘛。係雞白湯拉麵，我係從來都未食過嘅，唔知好唔好食？試下先。好有嗰啲味啲味啊！個雞湯好濃郁啊，好似有15隻雞。成碗食晒啦，爭啲湯啫。就係呢間啊，唔知咩名啊，呢間商店街入邊嘅，直接行入嚟就有噶啦。啱啱都冇人排隊嘅，一食緊咧就好多人啦，即刻。好似唔係好襯喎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啲叮叮揼揼嘢，媽咪就最中意睇嘅，每次都照走入去。哇！呢隻貓。好多人啊，雷門。同大家行下呢個淺草雷門入邊嘅狀況，係非常之多人嘅。今日星期一嚟㗎啦，已經。哇！有啲藝術品店啦，有化妝鋪頭啦，有啲人形燒啦，有啲和服啦，有啲公仔，又係手袋店啦。走入去睇下即刻。但係呢隻天都幾貴。除咗多人之外，其實都幾靚，但係媽咪好似冇乜消費慾喎，喺呢個啲多人嘅地方。一多人就唔知想買乜嘢啊！又揀中咗啲嘢啦，即刻唔買，拎咗上手就唔想買嘅。俾大家睇下前面係幾靚。行下去咗個地下街，第一次見喎。係咯，呢條街應該好耐。哦，呢度第一次嚟啊，完全唔知呢度邊度嚟㗎。如果掉低你一個喺度點算啊？搭地鐵都走咯。好大㗎，佢個成個地方都仲大過屯門公園啦。大好多倍。圍繞添啊！呢啲人潮應該都係啱啱睇完櫻花就出嚟走。呢個出口嚟喎，我哋去翻入口喎。呢棵咩樹嚟嘅咧？一層層嘅喎，呢個屋企又幾靚啊！哇，好近，冇計啦，生得高啊，好易掂到啲樹。就係呢個啦，應該係睇櫻花嘅。呢度已經有得睇啦。你用 IC 卡定係錢錢 IC 卡。OK です。タッチお願いできますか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哇，幾靚！好靚。係咪啊？嗰棵靚啊！好，入咗嚟新宿御苑，咁我哋睇下現時嘅狀況係點樣先。呢度都幾多開咗嘅櫻花。啊！呢棵樹幾大棵？嗰邊好靚啊！嗰邊，你睇下。行邊邊先咧？行嗰邊啦。我嗰邊一條條竇喺嗰度可定係睇嗰個先啊！哇！你睇下呢個嗰度都幾靚。我都唔知行邊。唉。兩邊都靚喎，我哋睇下左定右先就唔係，我唔識分方向啊。呢邊先啦，睇晒呢邊先。呢啲一條條嗰啲咩嚟㗎？呢啲一條條好似提子咁。呢個位影相好靚啊！呢個。好影相，哇！呢度真係好似仙境咁喎，好似啲童話世界咁樣啊！各位呢度幾靚，一眼睇落去全部都係人，全部都係櫻花啦。啊！呢棵就生得最多啦，呢棵應該係生得最茂盛啦而家。陣間我哋學佢咁樣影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大家見到有好多人喺度野餐，跟住有啲人呢就喺度行下，哇都幾多人野餐，好似動漫嗰啲咁樣，喺度圍埋一齊食嘢 hea。但係我哋太凍啦，係咪啊？凍死媽咪啊！咁樣做。下好過啦。哇！水都落嚟嘅呢棵。嗯。好，呢棵呢就係應該係差唔多成個新宿御苑最受歡迎嘅一棵啦。哇，係開滿晒㗎啦，我諗應該真係。我哋而家喺棵樹下面，我哋係就滿開嘅時候嚟㗎，所以未係全個新宿御苑咧都滿開晒，人流相對上係少啲啦，但係都可以睇到好靚嘅櫻花，影俾大家睇下先。嘟你個嘴咁肉酸嘅。我影低咗。你喺度執人哋嗰啲影相係咪？俾人話喎。唔好啊唔好啊。都幾舒服啊，雖然凍咗啲。
啲魚喺度，哇，全部攆晒喺度。跟住周圍行，其實地方都真係好大。飲住咖啡睇煙花呢，其實都係第一次，因為我係好少飲咖啡。跟住就係不斷睇煙花咯，係啊，睇煙花，煙花，煙花。一條毛喺度嘅你。係啊，掹咗。人哋話就嚟要講下，你唔好影住先，我講先。掹咗再生嘅。剪短啲咪得咯。聽爹哋講話係好運嘅喎。哦，咁咪由佢咯。剪完佢又生。你睇，其實呢個都幾靚，如果有葉嘅話。枯晒啊！係啊唔影枯嗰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走啦，差唔多。我哋行咗2個鐘啦，睇係時候走啦，因為今日有啲凍啊，真係唔好留太耐啦，如果咪會病啊。係咪啊？係啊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唔使特登講喎。係咪？佢係咪因為太凍啊？係啊，凍到我唔識講嘢。有啲開得好靚啊！有幾靚？哇！呢度一個大塊。係啊，呢個真係空地一大把。最後影一影中間嘅觀景啦。呢度就係新宿御苑櫻花季嘅時候嘅狀況。呢度啲櫻花唔係開得滿晒，但係都有幾棵咧，真係生得好茂盛啊！3月31號都幾靚啊，幾值得嚟。抽個防風少年團先，抽咗大佬啊！各位，我哋而家咧就喺新宿啱啱買咗啲衫啊褲啊，翻到同大家講下買咗啲咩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食呢個壽喜燒。姜味蘇打 Ginger Ale 呢個就係我哋嘅壽喜燒餐啊！哇，好似幾好喎！咁啊，5分鐘之後咧就淋3個圈醬汁，之後加一黑糖。好食，撈蛋，好有味啊！好重嘅壽喜燒味啊！食洋葱啊，媽咪中意殺菌喎，飲。好唔好食咧？你都要食翻啲啊！係啊，好多汁啊！就係要食呢樣味。唔知呢隻夾唔夾到咧？咁出，仲有嗰隻藍色嗰隻。得啦，叻我哋，一下搞掂咗，唔識我都唔知咩嚟嘅。終於開心啦！我都唔知咩嚟嘅。哦，我知啦。點樣插進咗個藍色嗰個圈啊？哦，叻仔，又一個。爭少少。哎，又3個啦。哇，好大雨喎！Oh my god！我哋而家到咗呢個代代木站，準備去呢個明治神宮啊！今日就第5日啦已經，但係咧唔好天啊，真係落大雨啦叫做，同埋今日少少病病地，所以琴晚都冇乜拍啲嘢俾大家睇。40蚊嘅透明遮，冇辦法一定要買。到啦！明治神宮嘅入口啊，好似穿越咗去嗰啲古代咁樣啊，嗰啲千與千尋嗰啲故事咁樣啊，你睇下，尤其是落住雨咧，有龍貓走出嚟咁好似入咗森林咁咯，而家你個樣。到達目的地，話有啲叮叮噹噹嘢買啦，入去睇下先。上面拍唔到嘢㗎，唔拍俾大家睇啦，費事俾人拉咗啊，慘啦，係咪先？同埋入邊就唔可以講咁多垃圾嘢，咁你知啦，我成日講啲垃圾嘢，俾人拉咗就慘啦，係咪？大樹與美女，幾圓咗棵樹，好似媽咪咁圓，真係唔知影緊啲乜嘢喺度。幾熟咗我啊！哎呀！擺入去係熬個籤，咁啊佢係啊，佢唔會跌出嚟㗎，你熬啊，上面㗎個窿係喺度熬啊，呢個捉住佢，唔好放手，記到嘛00籤喎，全冇得掹出嚟㗎，哦00㗎，00幾多啊？唔係8啦8好00，都係唔識睇啊，不過入埋嚟，媽咪攞咗個間跳寶嚟吸引咧，死火啊！一間都咁耐之後。如果呢個世界有論盡程度嘅話咧，媽咪嘅論盡程度100分裏邊有250分啊，起碼。
每次攞硬幣都會跌嘢啦，每次找錢都會跌嘢啦。攞把遮出嚟咧，通常都會整到隔離嗰個啦。即係唔一定論盡嘢咧，你都可以想像到。你幫我揸住個手，你擺翻埋啲先先，唔好咁緊張先。所以慢慢嚟啊！我驚你俾錢我俾到撲咗喺地下。我攞咗先，跟住咧你幫我揸住把遮。唔好夾到我手指啦！嗱，哎呀大鑊，已經一嘢已經知道幾多隻啦。跟住咧嗱，你攞住部相機得啦，唔好撳任何掣。你已經 cut 咗我機好多次嘅啦，唔小心。嗱，攞住部相機攞上面呢個位，我係咪呢個位啊？喺度。可以喐嘅，但係咧就唔好無啦啦影咗天花板咁樣，係咪？哦，生咗似烏龍嘢。乜嘢啊？擔遮自己影，但係擔遮又冇啦。係啊，你咁論盡，陣間影下撲咗落地。點會啫？啲沙咁軟腍腍，唔會撲嘅。走啦！今日嘅第一餐正餐食呢個炸牛扒、雞扒、炸豬扒，應該錯晒。俾大家睇下呢個國產牛嘅炸雞、炸豬扒。我哋本身其實已經買咗飛睇嗰個咩Shibuya Sky嘅，忽然之間個天氣咁樣，有大雨有大霧，即係我驚上到去咧係睇霧嘅啫。最高嗰層咧係冇開嘅，同埋我哋本身想睇日落嘅。不過呢個天氣應該落你就直接行街算啦，因為一來一回又要時間咧，豪俾佢100-200蚊。過馬路，哇好冇手啊而家！過馬路啊！好繁忙嘅。係啊，哇雪過啊嗰邊。哇！好精彩！過完啦。有咩好特別咧？係咪好想玩多次啊？過翻對面。又過翻對面啊！你真係玩上癮啊你！你話？唔過啦，走啦我哋。好多扭蛋嘅地方，哇！全部都係扭蛋啦！哇！紫色嗰個。紫色你係咪中意呢個啊 OK 啊。？OK 啊，好嘢！原來要唇膏嚟嘅。用唇膏嚟，啱晒你啊！淨係識用實用嘅嘢。哇！你睇下，好似全部都唔係我哋好似唔係幾屬於呢個地方喎。各位，我哋去咗個叫做 Parco 嘅商場，但係咧聽講我哋行入去見到好似全部都係名牌，嗰啲 Gucci 拖鞋嗰啲咧，我哋市井市民咧邊有得買啊？真係唔好講笑啦！點解好似好貴高？好迷茫啊！你唔覺得好高度咩？似唔似咧尖沙咀啊、中環似啲高級嘅品牌啊？我就係識 Capcom 咋，sorry 啊各位。呢個我知啊，呢個龍珠啊嘛，呢個仲係龍珠咁大粒珠，龍珠。What the dog doing？ 媽咪要做魔物獵人，係啊。得唔可以攞㗎你，係啊。做乜嘢？喺度游來游去咯。整冧咗人哋個牌啊你！買咗個袋啊媽咪，我哋咧就去睇呢個木刻村嘅櫻花。last 一次涉谷馬路啊行！好繁忙啊！唔知左定右好繁忙，俾車撞啦媽咪，我哋要。哇！哎呀！斬啦媽咪！點算啊？好似個新馬路斑馬線過喎。係啊。冇俾人抄牌咧？冇事。熄晒咯啲燈。點算啊？係喎。定未夠鐘開啊？冇啊，熄晒啦真係。各位，啱啱我哋仲奇怪緊點解 Google Map 過到嚟點解冇燈嘅咧？我諗嗰日真係病到懵成成啦，諗住去木刻村站，去錯咗木刻。嗰棵啊，好靚啊！係咪啊？夜買嘅呢棵紫色嗰棵係咪？係啊，嗱呢度咯。係啊，呢個靚啊呢個位。嗱，而家呢個我哋嘅景台咁樣，係咁樣。哎呀，滴水添。落住雨其實都幾狼狽嘅，但係真係幾靚嘅，同埋都應該未必再嚟，所以停留咗一陣呢，就走啦。就快熄燈啦，所以咧我哋走先啦。我哋翻去食啲嘢先啦。我哋未食嘢啊，食嘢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。食咩啊？大阪燒。大阪燒。好，揾下啦，睇下有冇線草揾啦。
最後去咗間喺淺草嘅新式文字燒店度啦。一開始佢就炒咗個蛋俾我哋食，好重牛奶味，都幾好食嘅。叫咗個明太子文字燒，原來文字燒同大阪燒呢係兩樣嘢嚟嘅。比我想象中有啲出入喎。文字燒係淋皮皮嘅咩？係咪真係㗎？我哋一齊試下。係淋皮皮嘅大阪燒味道，但係佢呢隻嘅味道都 OK，係啲芝士咯。係唔差嘅，食完之後呢就翻去啦，即刻，因為太攰啦。今日係 Day 6最尾一日啦，已經係9點鐘夜晚搭飛機走，而家已經係朝早9點鐘，10點鐘要 check out，梳洗起身 speed run。好啦，執晒篋啦，要準備走啦。係咁多，應該冇嘢啦。再見了呢間房。今日嘅天氣都係好差，又落雨又乜嘢，跟住咧晴空塔係冇晒嘅。最後一餐我哋去咗食燒肉，去咗淺草寺度掃街。係咪凍啊？雖然今次嘅旅程咧未必好圓滿啊，但係最緊要就係同屋企人一齊去啊嘛。另外真係好多謝繼續睇呢幾條 vlog 嘅觀眾啦，因為我知道呢一類型嘅片咧未必好多人睇嘅，但係我都好想繼續出俾啲中意睇 vlog 嘅觀眾，即係你哋，所以我盡量都唔會剪太多啦，希望你哋中意啦。翻到嚟之後呢，我都病咗幾鑊啊，跟住係冇埋味覺添啊，所以我係冇乜拍片。之後咧都應該會出翻多啲片嘅啦，同埋直播係咁先啦。今次就拜拜，下次都唔知幾時再去，哈哈。